咁我想問而家個營商環境香港營商環境係比較差少少啦，你會有啲乜嘢即係建議啊？俾啱啱畢業啊年輕人啊，或者係而家創業當中嘅一啲朋友咧，唔好使錢咯，唔好使錢啊！點解唔使錢？即係用企業角度嚟講，就盡量節省成本。係啊，啲 capex 用少啲咯，即係啲好大嘅一啲資本投資上面嘅嘢 cut 咗佢啦。重資產嘅嘢盡量去即係減散一啲成本先啦。即係好似做餐廳咁樣咧，即係唔需要一個幾千尺嘅地方，可能縮小啲得唔得啊？或者好多重型嘅資產，如果需要嘅，咪去減債賣咗佢咯。咁我身邊都有啲朋友，即係舉個例啊，有啲朋友佢自己本身用公司都 hold 咗啲物業嘅，而家都係賣咗佢先。OK， 盡量唔好咁多需要供款留喺公司度嘅。如果年輕嘅朋友暫時少啲資產，或者冇乜資產嘅，咁你都可以考慮下儲多啲錢先咯。唔好去咁多旅行啊！即係當然唔係唔去旅行啊。OK， 你咪去少啲咯。一年本身去7次嘅，而家咪一年去4次咯。去都去啲短 trip 咯，可能一個長嘅搭3個短嘅咯。唔好夜夜都歐洲、澳洲3個禮拜咯。咁即係 working holiday 嘅，可能人哋可能 working holiday 咯。咁即係都要預備，可能經濟會有一啲波動啦。雖然而家好似股市升咗好多啦，咁但係實體經濟都還差啊嘛，銀行又唔好放水啊咁樣。咁啊，大家都要有心理準備，可能呢1-2年都唔會話有個突破性嘅向好，咁啊大家叫做防守住先咯，防守住先，唔好用咁多大嘅錢去投資咯。